嗱，先嗰排咧，我就喺粵語片的哈碌兒裏邊咧，就講及到張英啊，係將緊張講成係緊要。我仲緊要過你啦。我認為有啲唔妥啦。咁但係咧，有聽眾朋友們咧就留言話冇問題㗎。以前真係有人咧係將緊張講成緊要嘅噃，咁我唔信啦。咁直至到咧，我就睇咗套嘅粵語長片1962年嘅《回魂夜》啊，裏邊姜中平真係將緊張講成係緊要嘅噃。咁點會俾人害佢咧？唉，佢係我老婆，唔通我唔緊要咩？佢係我老婆，唔通我唔緊張咩？咁樣講係咪好啲咧？佢係我老婆，唔通我唔緊要咩？嗱，孤寒同孤苦啊，對於我哋現代人嚟講，梗係有分別啦。孤寒咧就係 stingy 一毛不拔；孤苦咧就係好 lonely 好凄涼咁但係以前咧就的確有人咧係用孤寒嚟代表孤苦嘅噃。咁我喺粵語長片裏面咧就揾咗23個例子一齊睇睇。咁我哋等於係世界上最孤寒嘅青年人，最孤寒嘅青年人。你一個女仔無親無故，好孤寒嘅，好孤寒嘅。喺呢幾個月內，增加越發越嗱，孤寒照字面睇，又孤單又飢寒交迫，咁事實上都可以解係孤苦嘅意思㗎。好啦，跟住落嚟咧，就要同大家探討一下上車、落車、上船、落船呢一個嘅爭拗啦。有一架船去到岸上邊，咁究竟咧係上船定係落船咧？係啊，啱啱上船，而咗咧？啱啱上船，而咗咧？咩事啊？上船啊？做咩？上船啊？做咩？嗱，有啲廣東話嘅用語咧，我哋今時今日咧就唔係話完全唔用啊，而係好少用。用嘅話咧，都係啲上咗年紀嘅人咁以下咧，我就揾咗一啲嘅例子啦。咁我哋首先軍掂下虎啦，套取嗰啲現金，嗰輪乜嘢都掂，係咪咧？首先軍掂下虎啦，套取嗰啲現金，嗰輪嗱，劉桂康咧，其實佢想講話坤掂阿虎坤即係咁嘅意思我記得以前喺《雙星報喜》裏邊咧，阿許冠文有個角色叫做坤叔嘅喎，全名咧就係馮仁坤即係人都咁嘅意思。睇下報紙傾下偈唔得咩？你唔使詐詐諦諦，我知你個籠嘢，我知你個籠嘢。喂，我知你籠嘢，即係我知道你啲古惑嘢啦咁今時今日啲後生仔咧就唔會咁用噶啦，我哋就明嘅。啲呀咁多呀咧，我作你噶，唔係咩？我作你個頭，哇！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就的確會有咁樣講噶咁但係而家真係好少咁講咯，我卜你個頭就會。咁咧就想揾你啊，冒充做佢老豆一晚。嗱喂，嗌你得唔得？我都唔係嗰皮，唔得嘅。唔係嗰皮，即係話你唔在行，你唔係嗰啲料子睇睇嗰個字幕咧，都已經係解釋得一清二楚噶啦。我記得咧就響《南海13郎》呢套電影裏邊咧，謝君豪咧就完美示範咗咩叫做唔係果皮。經常你唔信啊？慢少少啊！蕉皮咩蕉皮啊？即係唔係果皮啊？阿偉我先生好奄尖噶喎，你知唔知撚兩味啊？識撚翻兩味個撚字當然係粗口啦，所以而家我哋都唔會話乜你撚化我亦都唔會話撚手小菜噶啦，叫做咩巧手小菜啊嘛撚翻兩味咧就而家會點講你識唔識煮翻兩味靚餸咁樣咯？你知唔知撚兩味啊？識武解呢個名堂咧就好經典㗎，周時都會喺粵語長片裏邊見到㗎。咩意思咧？就係即係話係你令人費解唔明你點解會咁講，唔明你嘅意思，都係有投訴 complaint 嘅成分喺處㗎啦。我哋想象一下，今時今日如果有個細路女同媽咪咁講嘢咧，就會好得意㗎啦媽咪咧就話：喂，唔好再碌機啦，快啲去做功課啦。咁個女就話：媽咪，你都冇解嘅。哇！
呢個細路女真係好老積啊，係嘛？咁我相信咧武解呢個名堂咧喺我哋嘅下一代都將會係漸漸消失㗎啦。你都冇解嘅，哥媽都冇解嘅，你都冇解嘅，你咁病人都冇解嘅。乜冇解啊？你都冇解嘅，表姐你夠冇解嘞喎，你都冇解嘅，你都冇解嘅，你嗰個爸爸都冇解嘅，冇解嘅。爸爸媽點解你咁冇解嘅啫？哎呀，包叔公你冇解嘅。多謝收睇威廉夜冷，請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 like 我嘅影片，亦都歡迎大家響 comment 留言一齊懷舊分享。